喂，大佬啊，呢批民陣又解散，六一二人道基金又話解散，真係事到胡先生啊！喂，你估下一個要解散嘅團體係邊個咧？唔係我哋社團啦、啊。唔係啩？你黐兩排嘅？你黐我都未黐啊！因為我哋社團咧，好似嗰兩個會咁多年嚟都未經註冊㗎、啊，趁而家冇人知道，快啲解散鬆人啦、啊！好喎、啊。嗱，我就覺得咧，下一個就應該係大律師公會啦。依排阿爺插得佢好勁啊！唔會，有冇聽張家輝嗰句啊？一協你就輸，教協啊先能解散，跟住咧就兩協插刀，記協就會解散噶啦。兩把刀插住，咁就流血不止啊！咁佢死梗啊！咁啊唔會噶，我係置諸死地而後生嘅好橋。咦？有咩絕世好橋啊？嗱，我將所有解散嘅會咧重新組織埋一齊，搞個新社團，資源重整，再包裝上市，我連名都改埋嘅咧。嗯，叫咩名？就叫做香港激進民主獨立解散陣線。個名好洋口喎，大佬，你唔係國安搞你啊？驚咩啊？我哋賣米線啫嘛，咁都驚？咦？獨立米線喎，好好味㗎，大佬。啊！你咁響口，我隨便搭支你喺交派傳單先得，冇問題。我 call 埋班細嘢一齊去。喂喂，阿仔啊，乜嘢會都入得，有兩個會一定唔入得，一個黑社會，一個學生會，知唔知 ？Wilson Sir，黑社會又點同學生會啊？黑社會出事啊，警察拉；學生會出事。國安拉嘅，家下乜鬼嘢會都話解散，啲學生會咧就有得震冇得瞓，支聯會咧就樹倒猢狲散，連區議會都名存實亡，大律師公會都食緊驚風散啊！係啊，遲啲啊，月餅會都冇啊！嗱，而家全城運動熱，有兩個體育會啲人爭住入啊！我知啊，一個劍擊會，一個乒乓波會，錯。是潛水會同埋跳水會啊！乜嘢會冇都得，最緊有馬會，有錢人先入得噶。啊！仲有立法會，自己有先入得噶。咪我咯。總之咁多年嚟，阿爺同香港市民共同參與過最大嘅盛會，就係一場誤會。喂，大佬，你排天氣咁濕。我同你數幾個吸濕大陣仗翻嚟啊！吸濕呢只冇用噶啦，梗係用呢只啦，六一二碌柚葉吸水機啊！你只好嘢嚟喎，但好似未見過嘅。佢吸水、吸濕、吸金，一機在手，越吸越有，係有蒙眼珠機同滅絕師太共同研發噶嘛，好多 fans 嘅，無國界全球吸水啊！咁得啦，啱我幫你掃曬佢翻嚟啊！好啦，佢哋都唔做啦，唔出啦。诶，咁呢个绝版嚟嘅喎，所以我谂过咧，自己攞个牌头嚟做，连名都改埋啦，六一二碌柚叶吸水大阵仗。大佬啊，我哋冇版权，会俾人告噶。解散都唔知，原来佢冇注册嘅，根本就系非法，仲日吸夜吸，系咁吸系咁吸，搞到而家咪岌岌可危咯。